大家好，我係 E.K。我係 Matt。係啊，咁我哋今日咧有位好 interesting 嘅嘉賓係叫 Matt 張啦，咁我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咁咧嚟講一講 AI 同埋機械人同埋少少哲學嘅嘢啦。咁可能如果你阿 Matt，你介唔介意少少 introduce 自己？可以。咁我嗰時就 major 哲學啦。咁畢業之後，嗰時啱啱係過完08冇耐，跟住之後 Bitcoin 個 white paper 出埋。咁之後嗰啲讀緊 actually double major，economics and philosophy。咁之後就睇緊啲嘢，咁周圍走印緊錢啊，咁啊可以出咗 Bitcoin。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喎，有啲哲學嘅味道。即係你本身都 Bitcoin 做咗好耐嘅係咪？都好耐。Crypto 嗰陣時。而家差唔多，今年啱啱第10年。哇！10年。10年。犀利！仲未退休嗰啲你？仲未退休？唔係，唔肯退休啫，唔係唔想退休。係啊，我覺得係香港令到你冇得退休咯，我覺得。係。因為始終個壓力好大咯，我覺得香港就係例如可能你生存先食嘢啊、住啊、衣食住行都比其他國家貴嘅。同埋佢呢度其實好多 opportunity，即係10年其實都 go through 咗3-4個 cycle，每個 cycle 都有新嘅嘢出，舊嘅嘢 remove。即係我入行嗰時叫 grey area 啦。grey area 就係唔黑唔白，冇人知佢係咩。係。咁去到而家最新嗰啲，我諗條線大家好清楚，即係有啲好 regulated，有一邊就好即係嗰一種咯。咁變相你喺度望住嘅時候就揀翻邊條路咁樣，迫於無奈行 regulated。咁你點睇香港先一個 crypto market 咯 AI market 點睇成件事嚟？逐個講啦。香港其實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嚟嘅。曾經即係你幻想，如果有個城市，你當矽谷咁樣啦。最勁嘅公司譬如 Meta、Google、Netflix， 全部喺一個地方度生產晒出嚟咧。咁你覺得呢個地方好勁？咁曾經嘅 crypto 喺香港就係咁樣，我哋會有 crypto.com 啊。火幣啊，跟住 OK 啊 ，Binance 都有啲啊，Bitfinex 啲全部大佬，包括以前 FTX 都會喺度，然後一次過我哋趕晒佢哋走。咁所以曾經一個原本好容易聚集咗一班好勁嘅人嘅地方，唔知點解就反而離開咗。而家得翻啲開心星球。咁 AI 就本身香港就即係如果睇翻咁多年香港嘅歷史，本身都係一個 bridge 橋梁。最早期點解香港會出現就係想當年啲英軍啊各方面過到香港，要揾個 port 去坐低佢哋啲貨，然後維多利亞港就夠深夠點樣，跟住大家呢啲貨運過到嚟，然後就開始有最早期嘅financing，就係啲人去 HSBC， 所以開咗 HSBC，就係幫啲船運去做 financing。咁佢不嬲嘅角色都係咁樣嘅一個地方嚟。然後到今時今日轉咗，即係佢會唔會係一個 tech heavy 嘅地方？我覺得未必。佢應該打翻佢個位就係船運 bridging 同埋 finance。係啊 finance 我覺得 OK。係啊，我自己覺得就如果 AI 仲係 block 緊嗰啲 cloud code 啊，同埋 block 緊嗰啲 GPT 嗰啲，其實即係好難講自己係一個 AI city 咯。我想講難嘅，係啊，難嘅。你甚至乎你 TikTok 都冇啦。係 TikTok 都冇啦，即係唔知點解喎。但係 TikTok 係大陸嘅喎，但係都唔知點解冇。咁啊，如果佢哋之後即係多翻啲，或者大家條線畫得清啲，而家就有少少尷尬。咁如果 clear 咗，我覺得其實個 opportunity 仲有好多嘅。好似有啲夾住嘅感覺咯，我覺得香港係，即係你要喺俾人夾住嗰個情況下揾條出路咧，係真係唔容易，我覺得。難咗嘅，即係以前譬如香港係一個中間人啊。咁譬如我同你打交，我哋揾個中間人。中間人嘅重點咧，就係在於千祈唔好靠邊。係啦。咁當你一靠一邊咧，咁中間人就唔再持平，咧，佢個位置就會爭咁少少。係。咁我覺得即係成件事就係要喺香港嗰個俾人夾住嘅狀態下生存咧，真係要啲技巧，我覺得。要嘅。係啊。咁如果你話我見你都對 AI robotic 有啲興趣啦，亦都有啲研究啦，咁你覺得？因為我見你最近好似去咗上海係咪？冇錯。咁有冇啲 insight 可以 share 俾大家？可以嘅。咁今次去上海其實 JP Morgan 請咗我哋過去。咁 JP Morgan 每年都會好似幫佢賣個廣告咁樣，佢每一年都有個 China Summit。咁佢哋就會請好多好勁嘅人去做嘉賓啊，講唔同嘅嘢。咁今次譬如李顯龍啦，新加坡嘅李顯龍又去啦。咁之後 Jensen Huang 又有個topic 喺度講啦。即係 Jamie Dimon 當然就會有佢嘅諗法啦。今次同之前會有少少唔同嘅。其實所有 conversation 你見爆場
嘅 topic 咧，一定係 AI driven 㗎啦。咁大家只會係 AI driven，甚至乎有啲 topic 係，譬如講下 pharmaceutical 冇人睇嘅，跟住講下啲 old business，例如啲酒店業嗰啲咧，又真係冇乜人睇嘅。咁大家個 attention 去晒呢一度，然後 Jensen Huang 嗰個當然係 super interesting 啦。嗰個佢就會講多啲以前除咗由佢哋最早期 GPU 開始，到而家佢哋落去下一個島柱就係 robotics 嘅時候，佢哋啲片點樣用，點樣去幫到 robotics 去做。咁呢啲都係一啲好 obvious 嘅 insight，同埋觀眾其實大家都係資深投資者，都會好有興趣知究竟嚟緊。係因為我嘅認知就係而家啲人學緊，即係啲 robotics 主要個 training 都係可能係咪帶住個 camera 去 train 啊？佢哋有冇講呢啲 topic 啊？會講少少嘅，難搞個位就係因為有時有啲嘢佢哋決定唔係到好道德性嘅。係。譬如尋晚臨瞓之前咁，我就同有一間公司傾啦。咁佢我哋做 ego-centric data 嘅。咁就係點樣用人類嘅角度去睇嗰件事啊？即係可能戴翻住啲 meta glasses 喺度整。咁其實你睇佢啲 methodology 咧，有時你都覺得都係想 replace 人類，有少少 questionable 呢件事。咪都係想消滅人類啫？未到消滅嘅，咁但係大家都我諗睇過嗰條片就係印度嗰個大家戴住副嘢，跟住之後係。我見到最 hot 個 topic 咪上次有個機械人同一個人鬥執貨嘅。嗰個我覺得都幾 impactful，因為我自己覺得係咪真係連執貨嘅工作都可以冇埋咧？呢個係一個幾 crazy 嘅一個諗法，即係你會覺得哇，連執貨都冇嘅時候，連煮餸都冇嘅時候，咁仲有啲咩工作係剩低可以俾人做咧？呢一個其實我係一個好中意嘅 topic 嚟嘅。咁嗰陣時我寫咗篇文啦，咁我就係話啲人成日話AI is gonna take your job，AI is gonna take your job。我嘅 conclusion 係 if AI is gonna take your job，then keep it。呢個先係正確嘅諗法。你唔應該就嗰個嘢可以 replace 到我工作，點解我要點樣唔俾佢 replace？而係應該諗，佢終於可以 replace 到我工作，咁我咪多咗空餘嘅時間出嚟解決自己嘅問題咯。咁之後你空餘嘅時間，其實呢一個先係最大嘅問題。我覺得人到你有一日烏托邦嘅世界，即係冇嘢做，諗下你哲學問題就係咁。烏托邦嘅世界，所有工作都已經 replace 晒，然後你就過緊退休嘅生活，你坐喺度，你會選擇做啲乜嘢？當你已經處理晒衣食住行唔係問題，你會選擇做啲乜嘢？咁呢一個先至係而家開放出嚟好大嘅 topic，就係多咗嘅空餘時間，你應該如何處理？呢個諗法都啱嘅。但係如果有時間但係冇錢咧？有時間冇錢，但係又冇 job 喎。我點解咁講咧？我 Flash 都有啲 audience 嘅 Flash 個好多，我諗大部分都話揾唔到工啊，AI 炒咗啊，咁又冇錢又，我身邊有幾個朋友都係咁，都係嗰啲月光族啊。咁你冇錢又 AI 又呢個狀況下，應該要做啲咩咧？係咪 pick up 啲新嘅 skill set 啦？定係應該去？即係個都係一個大 topic 嚟嘅。即係如果我又冇 job。我又冇呢個錢，我又要揾緊工嘅時候，但係揾緊工嘅時候，等緊工嘅時候，咁又可以做啲咩咧？呢一個我覺得大家應該上多啲嚟個堂嘅呢個真真。個原因咧就係我有幾個朋友都冇即係等緊翻工啊嘅時間啊。咁你問佢個 job market 好 shit 咯，我知道係好 shit。跟住你問佢，喂，咁你平時做緊啲乜嘢啊？你有冇諗過一個 business idea？因為而家係比任何一個世紀、任何一個年代更加容易 start 一個 project。咁你 test 下 water，咁你 work 與否？即係譬如我見你成日都會講唔同嘅 AI workflow 啊。咁之後你問啲人你有冇去 optimize 個 workflow？佢都唔知自己做啲乜嘢。你唔知自己做啲乜嘢，你冇可能 optimize 到你個 workflow。你要知道自己做啲乜嘢，你先試到噶嘛。你打破咗個盲腸。佢基本上就係其實，如果你有時間嘅時候，你應該係進化自己。我感覺。或者真係你好認真問自己一句就係我想做啲乜嘢，然後從你想做嘅嘢去好好即係揾下點樣去 satisfy。即係我覺得以前個 job market， 即係我哋由從以前嘅藍領耕田去到白領，大家去晒啲主要嘅城市嗰度。咁主要嘅城市，世界上 top 10城市咧有一個共通點，我唔知你唔知，佢哋一定咧
係喺個河嘅旁邊或者海嘅旁邊。個原因咧就係啲包括 New York 啊、Toronto 啊、Hong Kong 啊、Tokyo 啊、Liverpool 啊、London 啊呢啲 top tier 嘅城市咧，一個共通點就係佢一定係海隔離。點解海隔離？點解咧？就係因為船運。咁你船運去到咧，頭先咪講 financing 嘅 HSBC 做 financing，financing 完之後咧，啲人有錢啦，有錢有貨就去蒲去玩。咁呢啲 Bangkok 啊，所有都係咁樣。咁所以一定係一模一樣。咁但係而家個世界其實有種唔再去城市化，而係去翻啲鄉村去做翻你平啲啊，去 hea 嘅嘢嗰個轉折。呢個得個幾大諗法，因為我見咧，而家反而係啲鄉村嘅地方係有 traction 喎，反而好得意啊！好得意啊！我見有雲南嗰啲勁誇張，跟住而家係嗰啲清邁啊，即係嗰啲比較偏遠 main city 嗰啲反而有 popular 啲，我覺得係一個幾 interesting 嘅現象。咁如果你咁睇咧，係一個全球嘅趨勢。你有去過咁多 conference 啦，又有 robotics 啦，其實你覺得邊一個地方先係最不安，或者邊一個地方先係最期待？尤其是而家 political 咁 interesting 嘅時候，即係邊度都係打仗嘅，邊度都係俾人打嘅，同埋邊度都咁危險嘅時候，你覺得邊個地方先係最值得期待，同埋邊個地方係最不安咁講？因為點解我問呢個問題咧？因為有好多朋友都傾偈話，喂，你仲留唔留喺香港啊？或者你會唔會去邊度啊？或者你如果你唔喺香港，你會去邊度啊？呢個問題我都好多人問。我答過都幾膚淺下㗎。咁我有嘅諗法就係，我知你想去 Bangkok。當然係。我30歲之前其實分唔出咩係機會嘅，我唔知。咁我以前曾經 quit 咗份工，就係因為我話我 start 呢個 business 嘅話咧，我每個月就可以賺到10萬蚊。咁之後我已經覺得好大機會嘅。30歲前我完全分唔到何為機會與否。然後而家都30幾啦，咁見嘅人好多，crypto 又見咗好多 scammer，亦都認識咗好多好好嘅朋友。之後最終我嘅 feeling 就係跟翻我 gut feeling 去喐，已經有啲嘢好咗好多。即係有一樣嘢我係，即近呢1-2年，我某程度上咧有啲嘢我係專登脫節嘅。例如咧？所有唔關我事嘅新聞啊，打仗裏邊嘅嘢，特登唔睇，少少都唔想知。咁因為你睇任何新聞，得一個用途就係幫我個 trading portfolio。咁如果我 portfolio 有啲嘢我唔喐嘅話，根本我唔需要理會佢。咁我劈住。即係避免不必要嘅 fear。完全不必要。上年即係譬如喺我心目中，如果我天生係美斯咁樣嘅才能，之前寫嗰時又係好中意寫嘅，我天生係美斯咁嘅才能，我係唔需要理會中美。我係唔需要理會人哋打仗，亦都唔需要 AI 點樣取替我。我只需要做嘅嘢就係揾到我最擅長嘅嘢，擺晒佢心機，咁就已經 OK。咁如果每個人向住呢個方向就 OK。啱。好咧，即係我答。其實呢件事都幾 insightful，因為我覺得有時可能你一個人睇到身邊嘅人、身邊嘅事，你會有啲不必要嘅 fear。咁然後嗰個 fear 你會令到你嘥咗心機同埋時間去諗嗰個 fear，搞到你自己又好似變咗冇一個 confidence。因為我記得 Elon Musk 咧講一句好犀利嘅一個 conversation，我覺得我到而家都好記得。佢話你可以冇錢，你可以冇咩，但係你唔可以 lose 咗你嘅 self confidence。咁我覺得有幾啱，即係可能你睇多啲 fear， 睇啲 news， 你會覺得哇，因為呢啲事情我會冇咗 confidence。咁人冇 confidence 就真係鹹魚咁咯，大佬。咁我覺得呢個都係 insightful 嘅。如果你問美斯你識唔識 accounting 啊？唔識咁識，咁係佢都會覺得你唔好問我啲咁嘅嘢啦，我踢波我叻啫。咁大家揾翻自己中意嘅嘢，又肯俾錢你嘅嘢，咁咪嘗試去做咯。你啱。咁你自己覺得而家香港咁嘅情況，好多人喺一個冇 job 嘅情況下，亦都話揾咁難。其實我覺得而家啲 job cycle 咧都講緊2-3個禮拜先可以真係有 job。或者我見 Fred 有啲人都話，哇，等咗半年終於有 job 啦，但係個 job 可能個 pay 都係 50% off 嘅。咁呢個情況，你覺得香港仲係咪一個好嘅地方去創業，或者係咪一個好嘅地方去揾工，或者係咪一個好嘅地方 even 去生存？因為我點解問呢個問題咧？因為我識你，我覺得你對香港嘅 roots 都幾勁。
都勁㗎。係啊，我知你幾極嘅，咁我就覺得我又唔想忽你個 roots 但係我又覺得呢個 roots 都幾 interesting，因為我自己都有諗，我就覺得我有小朋友，我有3個小朋友，我自己覺得香港好似冇晒 competitive advantage。尤其是廣東話亦都未必係一個重要嘅 language 嚟。咁 which 點解我成日做多啲廣東話 content 就係因為我覺得just to stay in the loop 咁但係可能國語先係更加勁嘅 content 喎，國語英文喎。咁但係香港究竟有啲咩 advantage？ 點解要嚟香港？點解仲要喺香港去繼續 plan 我個 route 啫？我 even 何況可能第時都唔係叫香港咧。Who knows？我唔從呢個睇法嘅，即係我第一條問題當係香港係咪一個好嘅創業地方？梗係唔係啦。係啊，唔係真係唔係。即係你開間鋪頭已經輸咗，你書鋪租都已經輸咗，咁梗係唔係啦。數碼港啲 funding 係勁難攞，我記得。跟住之後你想用 Cloud Code 又用唔到。係啦，GPT 又用唔到。咁你最 basic 嘅入場門檻都唔係好存在。咁之後如果你真係要喺香港創業嘅，咁變相唯一可以考慮，即係如果你話我 designer job 冇可能啦 ，marketing job 冇可能啦，做 finance 或者你話船運有關係嘅，出口有關係嘅嘢，即係譬如喺中國大陸入面，即係而家我成日去都去識啲 robotics 老闆啊，去睇佢哋廠啊，佢啲真係好大好勁，即係真心勁嘅。你撇除任何嘢，任何人嘅任何睇法都好啦，就算有啲美國嘅分過嚟香港，過嚟中國嗰度睇完之後，哇！其實你哋啲真係好先進，又平添，又平。係。咁如果你話 as a business，你係幫呢啲出口嘅 ，for example，咁我覺得係 very good business。Yes，即係嗰啲咩嗰陣以前嗰啲 iRobot 嗰啲自動吸塵機咧，係咯，嗰啲 friend 咯，嗰啲 friend。而家好多啲 robot 都係大陸有份整噶嘛。有。你見嗰啲最誇張係乜嘢？我就有少少孤陋寡聞嘅呢個 robot 嗰個方面，但係我就 TikTok 啊嗰啲小紅書睇就睇到好勁，但係咪真係咁勁？我將佢分成3個部分去睇啦。咁 robot 嘅世界其實分開2個層次或者3個啦。如果你真係要講，第一層咧就係洗碗機。係啊，洗碗機啊，洗衣機、雪櫃，咁呢啲其實 in theory 佢係一個 single purpose 嘅 machinery，咁你可以叫 robot 嘅。你 ignore，OK fine。下一輪就係啲機械臂。機械臂呢一啲其實都興咗好多年。咁之後日本又好純熟啊，大陸各方面嘅嘢都好純熟啊。咁呢一種就係所謂第二類。近排點解咁多人講新嘅 robotics 咧？其實最重要就係 AI 嘅出現。AI 嘅出現令到個靈魂出現咗，佢可以有自己思索嘅能力，佢自己可以 plan 嘢。即係以前你要 map 條 route 俾佢行咧，而家佢就自己 map。黐線喎！你見啲人識跳舞都犀利啦，嗰啲咩春節嗰啲10幾隻喺度跳舞。嗰個都可以講少少。咁嗰間叫做 Unitree 啦，咁佢哋嘅而家其實第3類嘅 robot 咧就係分你有冇擺個 AI 落去，同埋佢喐得幾好。咁 AI 個腦已經出現咗啦，而家就係俾個身體佢。咁呢個就係所謂最新嗰個方向，然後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大家就睇個件，即係譬如隻手呢個喐動，係咪個個都做到咧？定係有啲淨係都仲係前後喐咁樣？咁其實而家就會睇呢啲件。其實嗰陣我覺得幾 amaze 係嗰啲大陸嗰啲裝啫，都係我懷疑都係 part of 嗰個 process，亦都係可能而家啲 food delivery，唔知你有冇坐嗰啲無人車咧？我坐嗰次我都覺得哇！得唔得㗎？但係你坐完之後咧，發覺係仲安全過人。係啊，咁你就覺得哇 call 又平啲，又好似安全啲，又唔使同人講嘢，即係成日翻大陸最憎就係搭的士。我真係好怕。係香港都憎搭的士啦，真係。而家我有得 Uber，我一定唔會上的士。係。就係純粹我唔想同佢有溝。係啦，如果你有無人車，你好寧願無人車多過 Uber 添，我覺得。但係我覺得我覺得最大嘅 fear 就係可能都係講翻 fear 啦。我覺得真係要。有時做人都有啲 fear 嘅，咁你會覺得啊，哇的士都 replace 埋，執嗰啲 packaging 又 replace 埋，真係乜嘢 X 都 replace 晒嘅時候，可以有一個咩嘅方向係唔好嘥時間去 focus 去做樣嘢咧？即係學你話齋，我哋真係要 focus 去學一樣嘢嘅，唔好俾一啲 fear，但係要揀啱啲咩嘅賽道咧？我覺得呢個都緊要。但係 fear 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得意。Fear 係你
有分你自己選擇嘅 fear，同埋人哋話俾你聽嘅 fear 兩樣嘢嘅。咁如果你自己俾自己嘅 fear 嘅話咧，某程度上係一個 push 緊你嘅方向。但係如果人哋俾你嘅 fear 咧，佢都冇細心去諗清楚或者答清楚，然後就貿貿然俾個 fear 你嘅話咧，咁都係一定俗成嘅，毫無意義嘅件事。即係你問我去到我今時今日可能我36歲啦，有屋企有自己生意又成，但係其實 fear 係永遠都唔會走，唔會啊！但係你亦都我覺得有時嗰啲即係講翻少少哲學啦，有時係我哋上個 podcast 講咗一個喺呢個 fear 嘅途中，喺一個 fear 嘅過程，喺個咁恐怖嘅 new world 嘅時候，點樣揾開心都係一個 skills 嚟。或者講 skills 啦，我哋話跟住我哋好得意啊，整咗 skill 出嚟，點樣揾開心啦？但係不 let's say 尋歡 app 係嘛？咁啊，即係唔係尋歡啊？即係我覺得係哇，其實你呢個 moment 係好難有 happiness。可能 even 我覺得我最近 realize 到一樣嘢就係，可能我對得 AI 多咧，有時嗰啲人與人之間咁嘅溝通咧都幾開心。好開心。係啊，即係你黐線，即係你問我用 AI 用得好犀利啦，咁你會發覺啊，原來你會冇咗嗰種 humanity，你會覺得好似有少少 AI skills 勁咗，定係但係同人講嘢個 skills 可能低咗。因為你會覺得嗱，唔係話你啦，即係可能你會覺得有時你可能你同一個人講嘢，你會覺得同 AI 講嘢好過同你講嘢。呢個第一我嘅 feeling 嚟嘅，因為有時覺得唉嘥時間同你講嘢。第二就係，就算你想教一個人去做啲嘢，你都覺得如果你同 AI 講啦，唔好問我啦，喂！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就係有呢樣嘢咯，即係會覺得哇，變咗好似今年同人講嘢嘅 amount 係低過上年咯，係幾 for sure 我覺得。我唔知你有冇啲咁嘅？我有嘅。即係以前你有啲咩事你都問啊，喂阿咩哥點啊？喂點啊？但而家都唔使咁打嚟問我。係嘅，但而家唔使啊嘛，而家嗱你都問你都覺得戇鳩啊嘛，即係你會覺得喂啲你問 AI 就唔好問我啦喂，即係咁即係 for example 啫係。有嘅AI 我自己用嘅話咧，我有兩個 distinctive， 我喺個腦入面我係盡量記得嘅。咁第一就係 research purposes 嘅嘢咧，我會盡量用多啲 AI，或者 task automation 嗰個類別，即係你教緊嘅嘢，呢啲盡量 AI 可以嘅。咁我係好中意添嘅。另外一邊咧，我非常強烈，大家唔好做嘅。佢係咪仲中意我？就係千祈唔好問佢情感問題。係。因為嗰時2月咧出咗篇好重要嘅喺 AI 入面好重要嘅一個 article。咁就係咪 GPT 俾人炒咗嗰個？唔係嗰個2月嘅時候，佢出咗篇嘢叫做好似 AI hallucination。係 yes。係 hallucination。我都睇過。咁嗰篇 hallucination 就即係 OpenAI 又 hallucinate 得特別勁啦，DeepSeek 嘅第2名啦，跟住咁無論佢哋點樣，如果你唔計嗰個 hallucination 係咩意思？hallucination 即係幻覺、幻想嘅意思，即係我俾個例子就 OK 啦。佢哋會作嘢出嚟。佢哋忍唔住會作嘢出嚟，然後佢係無論你點 prompt 都好啦，你話千祈用最中肯嘅方法答我，咁佢就會出現咗嗰啲咁見分，逢係感情，一律建議分手。個原因就係對佢嚟講，你問咗個問題，然後你係 controllable， 對面係 uncontrollable 嘅一個 subject，然後當對面一個 uncontrollable 嘅 subject 去即係對你有損害嘅時候咧。作為佢保護人類嘅第一個機制咧，佢最簡單就係 remove 咗嗰個人。只要嗰個人唔存在咧，你就唔會有問題。即係解決咗問題嗰個問題，你解決咗個問題本身咧，就唔會再有問題嘅。咁所以你無論任何情侶一問 AI 或者任何 LLM 咧，佢個答案就係分手。分手。咁所以呢一個部分情感上面嘅嘢咧，你要記住佢可能係為咗保護你，我唔知咩原因啊。即係 detail 上面，因為佢只要佢出現搞到你煩，咁佢唔出現咪唔煩咯，呢個好合理嘅邏輯。係啱。咁但係如果你佢 base on 呢個邏輯去問佢問題嘅話咧，其實對好多關係我覺得係損害，甚至乎好似頭先你所講，你就我哋而家寧願同人傾好過同 AI 傾好過同人傾，又再出現埋呢一個嘅話咧，就唔太好，唔建議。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可能如果有呢個咁嘅情感問題嘅時候，
你應該係幾俾咩歲數先接觸 AI 俾小朋友咧？即係我自己嘅小朋友就覺得，哇，遲啲接觸又好似死咁，早啲接觸又好似死咁。咁你會幾時接觸咧？嗱，又埋一個情感嘅問題，我真係驚佢會問，喂，我老豆係咪一個好人？咁你死啦，真係。跟住好多啲外國嗰啲冧人嗰啲咧，都係因為GPT 叫你去做嘅一件事係。咁我哋又翻去一個朝代啦，我哋唔好去到 AI 咁 specific 啦。咁如果你上一個朝代就係互聯網上面有好多嘢，應該幾時俾個小朋友上去互聯網？咁想當年都係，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又好興嗰啲咩 dark web 啊，即係我哋細個係Two Girls One Cup 啊嗰啲咁嘅嘢。我早啲接觸，我接咗 Bill Gates啊，屌！或者咁，即係我覺得又係一個冇啱與錯嘅一個答案。冇嘅，但係有一樣嘢好 sure 就係早啲有 Bitcoin 就好啦。係。我早啲又唔接觸 Bitcoin 咯，我阿爸阿媽。如果 LLM 嗰個人我覺得分開幾個層次啦。咁佢哋接觸就係一個必然性嚟嘅。可唔可以誘導佢如何接觸？咁呢一個我相信係將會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啦。甚至乎個 creator 嗰幾個人，包括 Anthropic 又好，Anthropic 又幾得意喎呢排。Anthropic 個 founder 咧，佢近排揾咗好似10幾個傳教士嗰啲，即係神父嗰啲，同佢一齊坐低就係睇下 Claude 喺個 philosophical level 應該點樣同人相處，去討論啲嘢。咁希望佢哋做好啲啦。但係即係你自己問我，當我有小朋友啦，我冇小朋友，你會唔會俾個電話佢玩呢個 level？就如果都唔會嘅話，咁就 AI 都唔好掂住咯。係啦，但係都幾得意，我發覺咧，好似我之前做 research 咧，係啲 AI model 咧係冇 child lock。唔知邊個可以做第一個？唔知邊個第一個做個 child lock 嘅 AI model？就你咯。唔得啦，算啦。但係冇嘅，我同佢講我睇過，因為嗰陣我同我老婆講話，有冇啲 app 係可能小朋友可以 AI 問下嘢咁俾佢玩，但係冇，即係好 child lock 嗰啲。咁但係呢個都 interesting 嘅。呢個 interesting。係啊，咁啊，唔識。係啊，唔識。唔識。好，咁我哋可能 last 一個 conversation，你覺得你會唔會 foresee 到會有機械人同你一齊相處？即係我最近見到好多可能咩 AI 工人啊 ，AI 嗰啲，直情有一個唔知寫一個叫咩名咧，直情係真係有個人坐喺度，叫咩啊？麻布 feel 嘅成個樣。Neo。係 Neo。One X Neo。係啊。呢啲你會唔會有興趣買翻嚟屋企用？好撚驚我成件事。有興趣嘅。咁啊 Neo 個 model 嘅 training 嘅方法都幾得意，可以 share 下。係啊。佢有。趁你講緊我撳出嚟睇下。佢有普通 Neo 版啦。跟住之後咧，佢有高級 Neo 版咧。高級 Neo 版咧，佢就會喺個 back end 度揾另外一個人透過 Neo。大家如果唔知咩事咧，呢個就係 Neo。佢就會後邊有個人 control 住阿 Neo，然後咧佢用佢對眼咧，然後幫你去執你屋企嘅嘢。咁簡單啲講句咧，即係個 Neo 係有假嘅，係 handle 住。咁我就暫時未好 comfortable 住嘅。咁一定要嘅，如果唔係佢真係。我自己分開個世界就係有屋企同埋屋企以外。屋企入面咧，如果佢係 local server、local data 唔係外泄嘅情況底下，我係 OK 啲。即係我屋企連 cam 都唔裝嗰啲人。即係我無啦啦裝個 cam 用乜嘢？但係喺條街度，譬如其實我絕對係覺得咧，嗰啲 cam 咧，某啲牌子一定係 monitor 住你。我覺得。所以成日同我老婆講，小乜嗰啲咧，我成日覺得有機會咧，可能你換緊衫都睇緊住你嗰啲，就係我好驚，我成日覺得。冇需要就唔睇咯，嗰啲。係啊，即係唔好望住嗰個即係 privacy 位咯。係啦，佢咪就咁樣幫你望住咯，後邊有個人咁樣幫你睇住。但係我真係覺得，嗱當然啦，我未真實見過，我唔知係咪真係可以去到清潔你個廚房咁犀利。真係好高技巧㗎咯呢件事。暫時應該未得嘅，即係而家有啲 data 頭先講就係 egocentric 嗰啲咧，就係用人類對眼。咁譬如香港，我見早排有個 app 都幾得意嘅，佢就係話如果你喺屋企做家務，你戴住佢副眼鏡，佢就俾125蚊港紙你。係清潔都有。係啦，佢就用你對眼去幫佢做 training。咁而家會好多呢個類別嘅嘢。係啊，大佬佢真係，即係我真係嗱，暫時可能你當我可能。都仲係少少 skip 到，我覺得點樣幫你掛衫咧？點樣幫你晾衫咧？掛衫還可以，有啲我真係唔太喜歡住嘅。如果係你話喺 enterprise level，譬如我係做個廠嘅，用啲臂嘅，或者用個人去幫手 flip 嗰啲嘢，我覺得好 OK。2萬蚊喎。係唔貴㗎佢。
500蚊一個月咯。係啊，唔係同你屋企個工人。我買個黑人俾你啊！我都有問過咧，究竟因為佢有3隻色噶嘛？好黑嗰隻。咁如果我想買黑色係 braces 咧，我唔買。呢隻好黑喎，大佬。佢呢個真係我會灰色咯，灰色可能會合理啲咯。好驚，我呢個樣都麻麻地喎，大佬。都好，anyways，係咯。咁啊，好啦，今日我哋 thank you Matt 哥嚟到同我哋傾偈。咁我哋就希望呢個 robot 嘅一個 robotic 同埋少少哲學嘅 topic 會大家係中意啦。好，thank you 你，拜拜。拜拜。